俾得住，得啦。博士啊，我諗你呢一世都唔會睇到呢條片㗎啦，所以梗係盡情去盡㗎啦，嚇、你喺環球嗰日同我講咩啊？徹底失敗喎，真係我雖然係失敗，但係都唔係徹底啊嘛，係咪先？咩叫徹底失敗啊？即係乜鬼都冇啊嘛，係咪先？雖然你喺環球嗰日阿 Vicky 姐揀咗你，但係都唔代表我徹底失敗㗎喎。因為點解啊？因為咧，我終於咧，真係等咗依家幾多號啊？3月16號，等咗差唔多接近半個月嘅時間，嚟做咩啊？嚟等緊一個機會咯。嚟等一個機會做咩啊？嚟等一個機會約 Maggie 姐出街咯。係2個人啊 ，1、2啊，2個人啊，冇第3個，冇第4個，冇第5個㗎。聽日啊，可惜你真係完全真係冇呢個機會睇呢段片啦，係咪先？真係有陣時少少成功又有咩即係維持到幾耐啊？講真一樣嘢係咪先？真係一時嘅成功唔代表永恆㗎，所以咧，阿博士，真係我都唔知點樣講啦，真係，我都會戥你難過嘅，另外啦，知唔知道咩叫徹底失敗啊？我依家要講俾你聽啊！咩叫徹底失敗啊？徹底失敗真係乜鬼都冇啊！唔明白啊？明白啦喎，明白啊？就算你睇咗呢段片啊，你都唔會明白㗎啦，係咪先？今日要講嘅嘢就係咁多。